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水龍。今日咧就要嚟到呢個你叫我起嘅系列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係要嚟起 Pokeball，係由一位叫做係有一個人留言嘅。好，就係咁。我哋唔好講咁多啦。依家開始起 Pokeball 啦，耶！咁材料咧就咁樣啦，跟住咁樣啦，跟住就咁樣啦。咁材料咧就應該仲有咁樣啦，咁樣啦，咁樣啦，好啦。咁究竟點起嘅咧？就係咁起嘅。我好似傻仔，我好似傻仔咗喎，傻仔咗添。搞掂 Pokeball 起完，唔係好似咁好咯。我哋嚟陣啦，好嚟陣 Pokeball，一二三，三二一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二三四，四三二，四五六七八九十，耶！咁樣基本上如果你想起呢個 Pokeball 嘅話呢，咁起法呢就係我都未睇過點起㗎，哈哈哈哈哈！就係起錯就唔關我事啦啦啦，沒錯啊！我記得之前好似喺另一個測試世界度起過之類嘅嘢。你都知啦，之類嘅嘢咧，真係咪有神嘅？咁基本上今日呢集就係起個 Pokeball 㗎咋，我唔想起條村住啊，好攰啊起條村。咁所以咧，就咧，拜拜咁樣。我發覺咧，咁樣睇咧，你哋大家覺唔覺啊？好似粉紅色啊，你覺唔覺？勁似粉紅色。我放緊啲粉紅色嘅磚上去啊！粉紅色。跟住咧，我哋又用錯 block 啦。我哋用黑色黏土嘅，我哋高級啲，用黑色嘅黏土嘅，因為我哋好高級啊！跟住有白色羽毛，跟住咧咁樣好嘅，跟住咧，記住啊，唔好抄我起嘢喎，因為咧就錯㗎。呢個叫全程教學整 Pokeball。有 friend 咧就話幫我聽緊車你歸入去，我陣間加下，但係冇寫留言度啊，所以我唔會加㗎。我封住咗乜嘢？我橫掂都要查。我封住有咩鬼用？
嘻嘻，是但啦，冇理。好 Pokeball 搞掂，搞掂 Pokeball，搞掂 Pokeball 搞掂。咁樣呢，咁我順便有時間，我就幫你咁樣呢，見唔見到呢個就係普通嘅 Pokeball，跟住唔知大家估唔估到呢？唔知大家估唔估到？好明顯嘅咯喎，而家已經，唔係估唔到啊嘛？估唔估到啊？各位，估唔估到啊？應該估到啦啩，冇錯，就係呢個 Great Ball。好，跟住應該你哋都知噶啦，係咪噶？如果唔知嘅話，好驚喎。你睇得 Pokemon 太少？你有冇玩 Pokemon Go？唔知你啦。咁我就以前好少睇 Pokemon 嘅，而家就多咗睇咯。Pokemon 嘅話，即係 Pokemon 就都唔係成日睇，係多咗睇咯，多咗睇 Pokemon。咁就又唔係成日睇嘅。佢呢個就係呢個 Ultra Ball，跟住就到呢個應該係人都識嘅，跟住就係應該就係呢個 Master Ball 啦。咁Master Ball 呢，其實就係呢個大師球啦、必足球啦，仲有呢個掌門球啦，冇錯。我係會整個 M 字出嚟噶，M。好，我當呢三畫就個 M 字啦，好耶！是但啦，我唔知啊，走啦，放棄啦。咁，唉，咁都，唉，唔爭在，唔爭在，唔爭在。咁就唔爭在加埋隻傑啫喱龜啦。我唔會叫佢做車厘龜嘅，我叫佢做啫喱龜嘅。咁啫喱龜係淺淺地藍藍仔色呢隻啦，跟住就啡色啦。咁跟住，OK，咁就咁起嘅車厘龜。我攞錯柄。咦？等陣。喂，係咪筆嚟㗎？有時有水，有時候冇水嘅，唔知係咪筆啦。咁，真係。
呢個就係車你歸啦，咁好啦，拜拜。I don't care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就今集就去住咁多先啦。咁記得如果你想睇啲咩，唔係即係你想叫我起啲乜嘅話，喺留言度講啦。咁樣呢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